主要菜式都係會員指定嘅，就係姐費名物蟹肉奄列啊！姐費都係用呢個喎，佢話3000匹1公斤啊，係擠落去，你擠啦係，咁你攞住啊嘛！你連迎接嗰下心都冇喎，唔係啊，我頭先攞咗個透明嗰個匙擺咗去邊啊？哦，我收埋咗，我以為喺度嘅垃圾雜物。表演我發蛋嘅技術，嚇你話係點就點啦。嚇，你撳嗰個係定時喎，大佬，你唔係好習慣呢副眼鏡嘅度數，大佬。呢個其實好似而家游緊水咁啊，大佬。冇晒蛋喂，喎。冇倒晒先啊！喲，大家好，有小丸啊！ Bella，仲有小丸，今日係小幫手。小幫手因為佢唔使翻學，今日學校停電啊。係哥哥今日參加童軍營，所以淨得妹妹喺度。今日咧睇到我哋嘅標題，你就知道我哋嘅影片就係久違咗好耐嘅冤劇曲啊！冤劇曲咧，呢條片係由我哋嘅會員指定嘅，因為我哋每個月咧都有一次嘅會員大會啦。咁入邊除咗我哋會傾下偈啊、傾下心事之外咧，仲會檢討下我哋嘅 channel 嘅內容啦，同埋會有一次嘅投票。究竟會員想睇我哋拍咩片呢？係啦，咁而第一次嘅會員大會咧，大家就投咗票啦，就要我拍翻呢個冤劇曲嘅系列啊！自從阮太上咗鏡之後咧，都未拍過冤劇曲系列啊，所以我哋今集咧就再次重啟呢個系列。冇錯，而今集嘅冤劇曲咧，主要菜式都係會員指定嘅，就係姐費名物蟹肉奄列啊！咁咧蟹肉奄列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主要材料就係蟹肉同埋蛋啊嘛。咁我哋上次咧喺屋企附近嗰啲超級市場咧係揾唔到蟹肉呢樣嘢，係拆咗嘅蟹肉啊嚇，因為你知蟹肉奄列裏邊要用好多蟹肉噶嘛。如果逐隻拆嘅話咧，我諗咧呢條片咧即係拆到手都損啦，拆到天光都未拍完啊！咁呢個惡毒個市場咧，如果之前有睇過我哋同 Eric 咧拍嗰條冤劇曲番外片咧，我哋都有嚟到呢度買餸嘅。呢度咧勁多嘢買啦，有生果啦，有海鮮啦、海味咁樣樣啦。咁咧我哋去翻佢上次帶我哋去嗰檔買蝦嗰檔嚟買蟹肉。我哋而家嚟到呢間買蟹肉，我見到啲全部都係包起咗嘅蟹肉嚟。等我問下佢買邊隻先整嗰個蟹肉奄列。他咁齊隻ปู當阿白面係咪？เจ๊ไฟอะใช้นี่เลยครับ 姐費都係用呢個喎，佢話3000匹1公斤啊，有3件有斤。我哋要300克，個食譜寫住300克。哇！咁其實姐費道菜都唔貴喎，佢嗰度食幾錢啊？我唔知佢一個有幾多蟹肉啦，我哋就300克，唔知佢有幾多克咧？我哋就900蚊啦。咁佢係批發價嚟噶嘛，俾姐費。咁啊我哋呢啲零售價嚟噶嘛，佢俾埋冰嚟啊！哦，太好啦，有埋報紙添啊！但係佢張報紙係韓文㗎，點解佢揾到韓文嘅報紙咧？其實我已經有呢個疑問好耐，有陣時我媽買水果翻嚟咧，包嗰啲芒果要包起咧，都係韓文報紙嚟。Anyway，總之我哋呢個重中之重嘅蟹肉有啦，而家食嘢先好肚餓。喲，翻到嚟啦，正式開始我哋嘅冤劇曲啦。頭先食咗好多嘢，因為首先咧話翻俾啲未睇過我哋冤劇曲嘅觀眾知啦，我哋呢個並唔係一個教人煮餸嘅節目。呢個節目嘅初衷咧，其實咧就係由阮太呢個高手嘅高手。喂，唔好亂講嘢，唔好亂講嘢。我只不過係個普通嘅師奶嚟嘅啫。係啦，即係指導我嚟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節目嘅初衷咧，就係咧由一個乜都唔識嘅肥仔都可以煮到嘅菜式。咁就喺屋企嘅觀眾咧，大家都可以煮到。所以係冤劇曲，冤劇曲，我哋嘅口號就係咁啦。咁咧唔好講咁多，今集咧就幫阮太戴個頭盔先啦。因為咧平時咧阮太煮呢個冤劇曲咧，每一集咧佢都有自己上網學完之後咧，自己親自試過1-2次啦，咁調到個味啱為止咧先教我。但係因為今集成本問題，咁咧呢個蟹肉咧就價值900泰銖啊，試菜咧嗰個成本太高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今集冇試過菜嘅，所以今集咧我煮完咧就睇下有冇驚喜啦。係不成功變成人。係啦，拗完攞油，洗手先，拗完攞油要洗手先可以進入我哋下一個環節。好，洗完手啦，講翻正題先。我哋今集主要菜式就係姐費蟹肉奄列炒蛋。蟹肉奄列就係炒蛋，蟹肉奄列炒蛋係兩樣嘢嚟喎。係咪抵屌啊？你話呢啲係咪抵屌啊？原本咧，我哋節目嘅名咧叫做你屌我煮嘅，係佢不停喺隔離屌我，即係我係煮嘅。即係咧，啲人成日喺度話我咧，集鬧啦，每次都講做乜嘢都鬧，但明唔明啊？我唔係為鬧而鬧啊。OK，講好啲你。好，再嚟個。今集我哋要煮嘅菜式就係蟹肉奄列啊！冇錯，我幫我哋你係咪你講啊？唔係你講，你冇上過鏡啊嘛嗰陣時，交俾你講啊，唔係凸顯下你作用啊，陪襯咩唔通？呢啲全部都我準備。咁你鏡頭冇人知啊嘛。我唔需要人知我啲默默耕耘噶嘛。OK。默默係咪黑色個默啊？默默耕。
OK。好，首先咧最重要當然有蟹肉啦。咁呢一個蟹肉咧，我覺得我哋係已經係喺曼谷買到最靚嘅蟹肉，因為佢係每一粒咧都係超飽滿啦，然之後大大粒啦，短短咁樣樣啦，同埋咧我聞到喎，你聞到喎，係蟹嘅味道喎，好香啊！即係唔係腥臭味啊嚇，蟹嘅香味喺度，所以掂啊掂啊！但係我翻嚟咧，我做咗少少手腳嘅，因為佢本身咧已經係拆好咗啦，係一啲熟咗嘅蟹肉嚟嘅，咁佢有凍過嘅，凍住呢啲蟹肉嘅。咁頭先攞翻嚟之後咧，我又攞出嚟沖一沖水啦，然之後手叮佢大概50秒咁樣樣咯。然之後雞蛋咧就4隻，我上網睇個 recipe 咧係用1號雞蛋嘅，但我哋屋企咧上次係因為貪平特價咧買咗2號 CP 嘅雞蛋。哦，咁咪細啲喎。爭少少咯，我諗每一隻蛋大概2-3 gram 咁樣樣咯，蛋少啲，蟹肉多啲，咁豐富啲，冇問題噶嘛，係咪？爆出嚟細嚿咗啊，大鑊啦！唔緊要㗎，冇所謂，最緊要滿足啊嘛，食落去。係啦，咁而調味咧好簡單啦，就係得豉油啦，同埋唔知點解要加呢個炸粉落去啦，然之後同埋其實咧食譜係要醋嘅，我唔記得咗買，用少少青。唔係你話你頭先你咪咁講嘅喎。翻譯錯咗，泰文唔好嘅錯，對唔住。明明人哋係落2滴醋嘅，跟住佢咧翻譯錯咗買咗青檸，跟住我心諗青檸有青檸嘅咩？買咗青檸，但係你攞埋落嚟喎，你切埋喎，係咪真係照用啊？用少少咯，都係要個酸啫嘛，要個少少酸嚟凝固啲蛋啫嘛，等啲蛋凝固得好啲啫。好，係啦，跟住油啊，同埋啲醬汁啦。咁其實呢個醬咧，姐費嗰度我記得係現成嘅辣醬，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咗，我唔肯定係士拉差啊，定係呢個普通 chili sauce，所以我哋2隻都買試下去。仲有呢個半碟，一條芫茜仔半碟，唔食芫茜嘅人可以唔使準備。好，唔好咁多，好痛喎，煮嘢。好，首先咧就準備咗雞蛋先。嚇咩啊？做嘢啦我以為開爐添。開咩爐啊？我仲想 cut 機添，準備雞蛋 OK。打撚咗啲蛋先。首先打蛋先，咁蛋咧就唔好打晒住，打咗2隻喺呢個碗度先，因為咧係會分開2部分嘅，一部分咧就係連個蛋肉一齊咧擺落個鑊度啦，開始成形包住佢啦，另外一部分咧就係開始將佢捲嘅時候補啲窿窿嘅，清唔清晰？可唔可以講多次？好掛住攞碗啊！屌，你可唔可以一心二用啊？攞碗要咁專注咩？係啊 ，OK， 打蛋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打咗2隻蛋之後咧，就可以擠幾滴檸檬，但其實用醋㗎，大概半茶匙幾滴啦。係擠落去，你擠啦係。咁你攞住啊嘛！你連迎接嗰下心都冇喎。夠未？夠啦。好啊，同埋1茶匙豉油調味。唔係啊，我頭先攞咗個透明嗰個匙擺咗去邊啊？哦，我收埋咗。我以為喺度嘅垃圾雜物，我以為係雜物嚟嘅。擺撚咗去邊啊？我以為係雜物嚟嘅。另外嗰邊啊，細嗰邊啊。1茶匙嘅豉油。泰國咧就咧其實係用呢隻豉油啦，肥仔豉油啦，佢叫呢個做豉油烤啊，白豉油，因為其實係有黑豉油啊。喂，你滴晒喺側邊嗰度睇下。唔係啊，佢好難倒出嚟。太過分啦！點解佢嗰個倒咁難倒咧？佢個窿喺上邊嘅呢個豉油。少少嘢做唔到啊，真係。好，倒落去啦。倒啦。OK。跟住咧，發蛋啦，發蛋啦。OK，終於發得啦。啊，唔係啊，加埋個粉啦。我上網睇嗰個泰國人教，加埋啲粉咧，就令到個蛋漿咧更加脆身啲。我唔知係咪想走呢個潮州嗰啲炸蠔餅。炸蠔餅嗰啲，呢個係脆炸粉嚟嘅。佢英文叫 tempura flour 咯。我擺喺依邊倒好啲啊，大佬。咪等陣間咧話我多咗啲蛋度啊。你打開咗個袋先，大哥。我見你打開咗，咁你打得唔夠開啊。我驚打得太大，一陣間你倒晒落去，大佬。你筆啦，你唔使倒出嚟，不如你筆啦，伸個根入去。唉，我都覺得應該係。我見你倒嘛，1湯匙。OK， 表演我發蛋嘅技術。有粉係呢個唔關我事嘅。未試過發蛋有粉啊？你試過發蛋有粉咩？發晒出嚟啊！你將嗰個蛋慢慢咁包晒啲粉，你先再係咁發啦。心急諗住表現，真係煩。你真係煩啫！未試過發蛋有粉啊，大佬。你要發到佢啲粉咧溶晒。係啊。佢而家一嚿嚿啊，你睇下，一嚿嚿啊。同你一樣咯，講嘢一嚿嚿。指足你老豆。我而家咁樣係咪好似大王同埋？要發幾耐嘅咧？發到啲粉勻勻咪得咯。如果佢一日都唔勻勻咧？咁佢失敗咯，失敗。會唔會係落得太多粉所以未勻咧？係要講1湯匙啊！呢個練你臂力嘅時候啦，可以轉手嘅，你左手唔得㗎，淨係右手先得㗎。你係都要我出左手劍法，我冇辦法。
handicap， 我而家 handicap 啊左手，係都要我出左手劍法，你睇下，路外嚟噶嘛。好似係咪差唔多啦？係喎，掂啊，都話啦，有志者鐵齒都磨成針啊！嚇咩啊？有恒心喎，嗰個係，我講有志者，你冇聽我講嘢。跟住咧？跟住可以打埋另外嗰兩隻蛋，準備。啊，即係打落去第二度。係啊，打落呢個碗度。發芽都係。係啊，普通法咯。攞個第二隻啦。點解咁慢嘅可以？都唔習慣我揸法，我未試過我揸法，因為唔係一樣嘅啫咩？呢度要快鏡先得。我可唔可以要求轉翻做筷子？你自己麻煩啫嘛。OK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蟹肉咧用手攞落去擺喺調咗味呢個蛋漿呢度。點解用手咧？因為我驚個底咧仲有啲水喺度，會溝起個蛋漿，有原因嘅。我一定要講用手，因為呢條友咧係好唔中意用手點啲食材嘅。攞筷子得唔得？得。誒唔緊要啦，我洗咗手噶啦。好，用手擺落去，因為有啲水喺度。係啊，個底會有啲水，我哋唔好。咁點解唔索乾佢咧？攞啲乾紙巾廚房。其實可以嘅，但係食譜冇講啊。咁一成不變嘅係變通啊嘛。收爹啦。跟住攪一攪佢咯，等佢飲勻啲蛋去咯。嗱，嗰個蟹肉咧係唔需要俾嗰啲蛋咧淹沒嘅。而家你見到啲蛋其實係冇完全蓋過啲蟹肉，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大家唔需要心急。因為我哋而家要做到就係個蟹肉係爆多喺入邊啊嘛。嗯。跟住咧？跟住可以煮嘅。可以煮啊！好，重要個 part，煮嘢。你呢個造型想點啊？嚟到我哋煮嘢食嘅時間，因為咧我哋裏邊冇抽油煙機啊，煎炸嘢呢啲啊，我估會好多油煙，所以我唔夠膽喺裏邊搞，我哋就嚟咗出邊。咁我咧都整裝待發啦，大家見到。為咗復刻個菜式，你都要復刻埋姐肺嘅造型係咪？係啦，雖然我冇嗰粒肺嗰粒乜，你應該要畫嗰粒乜喺度啦。唔使加咁多嘢啦，我已經咧特登帶呢個甜泳鏡，因為好大煙噶嘛。咁同埋多謝 Minato TV 送俾我嘅圍裙，祝君平安，安好啊。祝君安好。係咪近視啊？你呢個佢遮住咗咧，睇唔到下邊喺呢度遮住咗，睇唔到下邊啊！好唔好咁咯？即刻煮嘢食，好肚餓啦！啊，點咧？請開火倒油咯。啊，咁講噶嘛，開火倒油咯。嚇？你話係點就點啦。嚇！你撳嗰個定時喎，大佬，你唔係好習慣呢副眼鏡嘅度數，大佬。呢個其實好似而家游緊水咁啊，大佬。都係擺翻個造型算啦，唔係真係唔係好睇到啊，其實。倒啲油落去啦。倒多啲啦，多啲。你見唔見到嗰陣時你已經姐肺嗰個鑊，其實半鑊都係油嚟㗎。佢個食譜咧都話要落500ml嘅油㗎。500ml啊？呢支幾多 ml 啊？我諗又要睇下。一公升即係半支。半支係啊。哇，倒半支啊，咁多啊？多啲啦。我睇下先，點樣講俾睇啫？而家睇都唔得啊！你睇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喺呢度我咁樣度緊呢度500喎，咁樣一半啊，大佬。唔係，大概你目測你需要幾多油啊嘛？煎嗰個蛋唔係淨係睇嗰個。目測唔到佢有。你有陣時我哋煮飯唔好淨係跟死嗰個食譜 ，OK？而且等佢油溫夠啦。嗱，網上面嘅食譜咧就話咧，佢係要用中火咧嚟煎呢個蛋嘅一開頭，因為咧首先要將佢定咗個型先。如果你個火咧太慢就定唔到型咧就會散晒啦。如果你個火咧太勁咧就會燶晒啦，或者太快定型咧捲唔起咁樣樣嘅。所以咧今次咧都準備咗2個鑊鏟，因為就係俾你將佢定型用啊。呢一個步驟應該好難嘅，係啊，交俾你啦，好辛苦晒。唔辛苦，唔辛苦，唔辛苦。咁咧而家等油溫咧差唔多咧，咁我哋就嚟啦。點樣為之差唔多咧？佢測試嗰個油溫咧，如果中火嘅油溫咧，應該係滴個蛋落去之後咧，滴落去佢會等大概1-2秒到，然之後先慢慢升翻上嚟咁樣樣嘅。哦。如果落去即係嘣翻上嚟咧，咁就太熱啦。OK，咁我哋等下先。等下先，你緊唔緊張啊？我好緊張喎。唔緊張喎，有咩咁緊張？天才小廚師嚟噶嘛？天才小廚師。係啊，味真洋一嚟噶嘛？有咩都有條金龍喺度。唔係叫味吉洋一咩？係咩？味吉洋一味真嘅，係中意食味真。你試下。得啦，浮翻上嚟啊！1秒，咁點咧？而家係倒落去咯。倒晒，唔好咁高，慢慢。慢慢倒晒落去。係慢慢倒晒，近啲，係啦。
倒，然之後盡量將啲蟹肉咧堆翻去中間度，係啦。我咪要固定佢啦。係啦，可以將佢 U 型咁樣捲起佢咯。應該用係啦，中間係啦，咁樣將佢定住型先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去慢慢上面咧，用另外一碗準備咗嘅蛋漿咧，倒喺上面，將佢整成一個卷咁樣樣。咁使我幫手啊？需唔需要我幫手？係啊，即係好似慢慢咁樣將佢捲過去咯，係啊。呢個都未，佢未夠硬啊，先得。再等下先咯。就可以反一反佢啊！你冇啦，你倒咗，你要冚咗啲蛋喺上面先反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咁炸蟹肉咯，咪好似好困難咁樣喎呢件事。你估啊，唔係姐費賣成2000匹啊，唔容易㗎。等你哋仲話佢貴。要補一補啲窿喎。啊，點樣補啊？你倒啲蛋漿上去咯。我驚咁樣倒會冇晒咯喎，冇晒蛋。喂，唔好倒晒先啊！哎呀，用下腦啦，叫你唔好倒晒先，就係要補翻啲窿啊嘛。咁點算啊？再發，可唔可以再發多隻蛋嚟啊？你幾時先肯將佢反？而家變咗個半月形咯喎！你話唔好反轉嘛？唔係啊，我咪話慢慢將佢一路整一路咁樣轉過去啊嘛！再反一反佢啊！你冇啦，你倒咗，你要冚咗啲蛋喺上面先反噶嘛！如果唔係就咁炸蟹肉咯咪。咁樣慢慢將佢慢慢咁樣推過去啊嘛！使唔使發多隻蛋啊？如果要你幫我發多隻蛋啊？唉，要上去攞多隻蛋咯未？咩人鬧啊？唔係啲蛋太少啦，一嘢就倒晒落去啦。同埋呢度太多蟹肉啦。承認未啊？承認啦，我 feel 到好似唔錯。你唔使淋啲油上去㗎，點解要淋啲油落去啫？咁承認啊嘛。淋係要淋蛋漿，唔係淋油落去啊嘛！你淋油落去成唔到型㗎，你啲油喺入邊，你一陣間仲要大火先將啲油逼出嚟㗎。好，明白，少少係咪？總之邊度有窿你就補咯，填補啲窿係啦。OK，呢度成抽蛋喺度。我冇咁多隻手喎，佢有2個夾啊，大佬！呢個動作好難做啊，咁樣補蛋。可能我唔托住呢邊咁樣，慢慢咁樣鉗翻佢過去。OK，你再淋多啲蛋落去。冇咯喎，冇㗎啦，填最後呢個窿㗎咋。係啊，冇㗎啦，冇蛋㗎啦，冇蛋用啊！我哋係應該係將呢一邊近翻嗰個油嗰度係咪啊？咁調轉咯，移佢。嚇？點解關咩事？我都唔知邊邊近翻個油，全部都係油嚟㗎啦。即係個鑊底嗰度啊！我再倒埋落去好嗎？倒埋落去啦，倒埋落去啦。哇，好香啊！我 feel 到咧應該好食。哇！你睇幾靚？哇，金黃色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可以開始開翻大火少少。開大火。開翻大火少少。咁樣夠唔夠大？夠啦！去逼一逼入邊啲油出嚟。頭先你淋曬啲油入去。如果唔係一陣間食個成口油啊嘛。咁大火要幾耐咧？係咪 OK 啦？差唔多㗎，你1-2分鐘就。下先，應該差唔多可以。因為呢邊都要逼啲油出嚟。OK。等我將上碟。好，上碟，要有咁辛苦嘅工作等我嚟。調翻轉，嗰邊靚啲，將佢反翻過去先上。係啦，一個上邊一個下面咁樣托住咯，係啦，佢重啊嘛，擎一擎啲油先。係啦。我見到佢裂啊，佢想裂開啊，擎完未啊？落去咯，擺落去咯。OK，入去再講，擺靚再講。OK，終於搞掂啦！我發覺而家呢個造型唔係姐費嘅造型啊，係咩啊？係太一嘅造型啊！有冇睇數碼精靈啊？唔係。有冇睇數碼寶貝啊？數碼精靈、數碼暴龍、數碼暴龍係啊！有冇睇數碼暴龍啊？八神太一，我以為你想講菠蘿羅添。菠蘿羅講菠蘿，唔好講咁多廢話，正經。好，最後擺翻條芫茜成條。唔係圓條啦。咁咪點咧？咁正常用下個腦都知。用下個腦都知，最多都係咁樣嘅啫。噔噔，姐費蟹肉奄列完成！我哋頭先擺埋條芫茜上去做裝飾咧，哇，幾似喎，幾掂喎，真係一模一樣，味道都好香添啊！切開佢嚟睇下啦，咁大把刀，大佬切殺蛋糕，大佬嚟啊嘛！脆㗎，聽唔聽到脆皮？係啊，一切落去脆皮㗎，噔噔噔噔。超多蟹肉啊！哇！呢個係極多蟹肉版嘅蟹肉奄列啊！我夠膽講，我哋啲蟹肉係多過姐費啊！但係會唔會太多蟹肉冇乜蛋嗰個比例唔係咁夾咧？食蟹肉奄列就唔係就係要多蟹肉噶啦咩？咁都要蛋嘅，大佬。我哋而家好似切蛋糕咁樣喎，大家。係啊，要切開先食到啊，大佬。切厚少少啦，都唔緊要啦，係咯。咁孤寒嘅你。除咗蟹嘅香氣之後咧，我而家係聞到蟹肉嘅味道喎。哇，係啊，超香蟹肉味，我唔係講笑，超香超香，真係超香。試食時間。哇，掂啊！3000拍。
唔好講笑，真係好食。佢個蟹肉好好味，同埋咧食落去一啲都唔油膩啊！喂，你唔好頭先真係見到好多油咧，食落去咧唔係好油啫喎成件事，嗰個炸彈。但係正正係因為咁多油咧，個蛋好香啊，個外皮咧係脆㗎，真係唔係讚自己啊！唔係，真係要讚自己，軟軟叻叻 ，Bella 叻叻。最主要係個蟹肉叻叻，嗰個蟹肉係好哇，有蟹殼添喎。唔係，係個蟹嗰啲殼係蟹殼，係軟殼，即係裏邊嗰啲透明嗰啲嘢，唔係出邊嗰啲。但係個蟹肉真係好鮮甜喎，好好食喎。但係唯一要挑剔嘅咧，就係啲蛋少嗰啲，真係啖啖蟹肉，即係個蛋嘅味咧薄咗啲，同埋嗰個質感冇咁彈咯。如果多啲蛋會好食啲，我哋太貪心啦。如果中意食蟹肉嘅人咧，就咁樣整。即係如果係想要 balance 啲咧，就應該落多一隻蛋。係啦，我都覺得係。見呢個汁，係呢個汁，唔係士拉差。很時，哇，真係好食喎！喂，小朋友嚟試下。900泰銖，連埋啲雞蛋，我當你一磚泰銖，好食。試下。出面餐廳絕對食唔到呢一個量嘅蟹肉奄列，大佬係咁樣喎。OK，等，爸爸有碗，一人一個碗。點呢個醬唔好點少下菜，呢個醬好食啲啊！因為咧呢個 chili sauce 係少少酸酸地，同埋冇咁辣啊，酸甜辣咁樣樣。但係士拉差係鹹辣。少少丸試下好唔好食先？我都忍唔住，我要繼續食啊！個蟹真係好甜喎，900匹㗎個蟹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個蛋好好食。點啊！整多幾次咧，純熟啲咧，勁過姐費啊！唔錯，出去賣係咪？係啊。姐費就係退休，你嗱衣缽傳俾你。唔係你乜你煮喎？我繼承咗姐費嘅衣缽啦。放心交俾我啦。所以呢集係成功嘅，多謝咁多位會員投票，等我可以煮到咁好味嘅餸。有興趣加入我哋會員嘅朋友，記住喺下邊撳加入個掣啦。咁加入完咗之後，你就可以好似啲會員咁，指定我哋每個月拍啲咩片，做啲乜嘢。拍完呢條片之後呢，我哋仲有一條會員片未拍嘅，繼續找數。中意我哋片嘅朋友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撳下面鐘，下次再睇。記住，我哋帶你去煮勻全個泰國、全個世界所有嘢食嘅冤劇曲。好，記住。記住咗。冤劇曲啊！係喎。太耐冇拍。記住都係嗰句，我哋最重要嘅口號就係冤劇曲，You can cook，軟能煮，你能煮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，記住 CLSS 啊！仲有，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